咁我哋喺呢個主頁嘅時候，咁我哋會見到右下角會有個車，咁撳入去呢個汽車嘅時候，咁咧呢度一揦 menu 入邊會有個燈光，咁燈光咧就會有個車內同車外，咁車內咧就講關於汽車嘅氣氛燈，咁佢有幾種模式嘅，咁一個係單色啦、長開啦，跟住有個呼吸，有唔同顏色，跟住又按照你嘅音樂嘅唔同嘅 beat 就會跟住跳，跟住有個叫駕駛模式，就按照你嘅駕駛模式去轉變顏色，同埋有個主題模式，咁就有 Seeker， 有能量，有休息、森林、影院同月光、清空、極光，咁呢啲都可以功能都可以熄嘅。咁車內嘅閱讀燈都可以打開同閂。咁車頭、前排座位同後排商務艙嘅顏色都係可以獨立選配嘅。咁當然我哋都可以直接撳同步啦。